今次我親自出鏡同王牌百事吉賣廣告，我啲王牌巨星有冇呷醋？點會啊？其實對住啲咁純嘅酒，邊個唔偏心啊？而家我飲親干邑，都一定係王牌百事吉。干邑就係同明星一樣，只要係王牌級數噶。就算我唔捧佢，你哋都會捧佢啦。王牌百事吉，內外俱佳，更高境界。你問佢知唔知呢部戲？威廉埋位。 OK， 講下我啲王牌巨星。好啊，嗱，有動作嘅，有純情嘅，有靚嘅，有唱得嘅，仲有一個飲得嘅王牌百事吉，稱得上係王牌，梗係要有真材實料啦，純啲，出名啲。其實干邑同明星一樣，有好多級數，不過真正嘅王牌就喺晒我手。王牌百事吉，內外俱佳，更高境界。